歡迎大家嚟到 Gentle。咁樣唔好意思啦，又係我啦，因為我係車手，所以咧每一集都見到我啦，卡夫。咁啊，但係我哋今日咧有個唔同嘅主持喺我哋當中，我就係阿 Tim 啊，我嘅好兄弟啊 Tim 啊。Hello， 各位大家好，今日咧好特別喎，嗱，阿基又揸車啦，你見到我手上有啲，我哋不如揈一揈我哋今日嘅道具。我哋係咪個旅行團咧？唔係呢個咧就係我哋爭咗紅色帽。紅旗旅行團，紅旗啦！我哋4個紅旗啊！我哋要講男女關係咧，有個紅旗啦。就係咧，我英文有個 term 咧叫 red flag 啦，即係意思咧就係即係你知道佢有咁嘅關係咧，或者特質咧，你就唔會咧諗住認識佢，或者甚至咧要真係即係拍拖咧都要分手，叫 red flag 啦。我哋今日就咧去講下有咩即係你見到會掉頭走嘅特性咁樣啦。咁但係又唔係淨係我講啦，我哋今日有3個嘉賓喎，係啦，有阿 John 咧，有 Silva 同埋 Steph 嘅。咁咧，不如你哋各自介紹下自己。大家好，我叫阿 John， 我而家準備結婚啦。幾耐之後結婚啦 ？OK， 仲有幾耐？冇倒數咁樣咧，應該1年左右，1年多，係啦。1年多。咁OK，我嘅未婚妻咧亦都係我嘅初戀女朋友。哇！初戀戀沒經驗，我都識。大家好，我係 Stephanie，咁我係拍過8次拖嘅，第一次聽喎，佢係前輩嚟㗎，咁所以我7次之後前輩咧就吸收咗好多嘅唔好嘅經歷佢就吸收咗7次嘅經驗，係啦失敗嘅經歷。咁就揀咗個而家好好嘅老公，我係哋應該好多嘢聽。3年。嗱，咁啊，我哋要講明啊，即係唔係要咁多次先至可以揀到一個好嘅好嘅，啊，好傷心係啊，㗎要經歷咗好多歷練啊。我就係 Silva，咁我都係就嚟結婚啦，就半年之後結婚。半年之後結婚咁我就拍咗2次拖，咁第2次就係我而家嘅未婚夫未婚夫啦寶懷。哦，所以我哋有啲係一擊即中就結婚啦，有啲係1-2次啦，有啲就係經驗豐富啦。經驗豐富。我哋今日嘅題目咧係講緊呢個世代咧拍拖有咩嘅即係 red flag 啦，就係 Gen Z 眼中嘅頭先解釋過啦，係咪？冇錯，係啦。 Red flag 咁咧，我又俾啲實際例子俾大家知道，之後咧再俾啲嘉賓講下喎。咁我特登上網查啦，究竟呢個世代有咩 red flag 咧？如果對方好操控你啦，佢唔誠實喎，或者咧一識佢咧，佢就係咁講前度嘅唔好咁樣啦。哇！係啦，呢啲掉頭走啦，係咪咧？我而家咧會講4大嘅 red flag，咁咧大家又講下，你覺得呢個對你嚟講係一個 red flag 定唔係一個 red flag 啦？咁要你啲期喎。好啦，第一個咧。就係如果對方咧係話題只係圍繞自己，對你嚟講係咪 red flag 咧？即係你同佢傾偈啦，你約佢出嚟啦，佢講嚟講去都係講自己點自己點。兩個都係女仔喎。係咯，男仔反而冇乜嘢。你咪自己講自己㗎，男仔講，你咪淨係講自己我㗎。都唔講嘢。最好去講自己啲嘢啊！唔使話唔使話咁多嘢，唔辛苦做嚟嚟講係嘛？咁女仔角度講下，點解你唔介意呢樣嘢咧？可能我都中意講嘢啩，咁如果我要講嘢，佢又成日講，咪搶咗我啲咪咯，咪係咯，咁我咪唔使講嘢。係咯，即係由頭講到尾啊！唔係我試過一個類似date 嘅經驗啦，個男仔都我唔記得佢講咩啦，一輪嘴仔好講，即係我嘗都唔係講試自己啲嘢添。插入去。講自己嘢嘅，但係我冇乜興趣，但我都好有禮貌嘗試去你表現得講翻個話太有禮貌啦，佢感覺唔到。係啦，但係當我可能想融入佢個話題，可能我又講下，我都試過咩咩咩咧，所以其實要講你咁係啊，佢又會打斷你，佢會打斷係啦係啦係啦，你。係啊！哇！呢啲我呢啲真係唔得喎呢啲我就覺得唔好喂，呢啲係冇禮貌。另一個 red flag 就係咧對服務人員態度差，即係可能坐低食嘢咧，呼呼喝喝啊，杯水幾時嚟啊？喂，做啦啦，嗱，其實咧，我覺得呢個咧就要睇我個 situation。係如果服務人員態度好差嘅話咧，係我都會對佢差。值得係你會問即係如果譬如我回返佢咧識佢對我嘅對象冇禮貌，遲咗你唔道歉嘅係啊，然之後就整啲嘢飛落去，即係擺碗湯飛啲湯落件衫度啊！我覺得你好 man 添啊！真係係喎，係喎，喂，唔好舉旗啦你呢啲，唔係，其實都要睇我一睇個情況。我係冇禮貌一定唔得咯。係總之佢唔可以唔尊重人，佢唔尊重人，我覺得佢會唔尊重我咯。好 mean 嗰啲咯。好啦，最後一個咯，就係咧約會嘅時候經常用電話，即係同你傾偈，可能1分鐘喺度 check IG 啊。已經即刻舉咁我想問先，如果佢幾百萬上落，咁佢真係嗱，嗱，呢個都係錢重要啦。
我哋解答咗阿 Steph 嗰個先。你覺得係咪唔係好掂？即係如果你同喂，你如果佢幾百萬上落，佢同你約會都要做喂，嘢，我冇期我都舉啊，我大佬。俾你。唔掂啊，唔掂啊呢個，即係佢對你係冇興趣，佢對啲數字有興趣。我嘅身價超過幾百萬啦，你而家同我拍拖嘛？係啊你應該尊重我。咁如果佢事先話，唔好意思，我今日有個好重咁你冇嘅咁你冇啦，好低賺嘅錢啦，大家一齊舉。呢個係冇 excuse 啊！係啊，我都唔得，因為我覺得哇，你正正經經但係咧交流下，到依家啊，即係阿 Tim，你同我結咗婚，阿 Steph 結咗婚，喂，我哋有時候咧同啲太太食飯啊，老公食飯都攞手機出嚟，係啊，就會開始俾人截。即係呢個真係要反省啊！係我哋頭先自己舉咩係咧？我哋自己我哋唔係我 rap 咯，其實係啊，係啊，即係佢有陣時無聊啦，可能等嘢等嘢食啊，成佢喺度話睇題嗰陣，係冇話題，佢喺度玩 IG 成咧，我都唔係覺得好得嘅，因為我覺得應該努力去交流下，同埋我會覺得如果我真係同佢拍拖咧，即係代表佢經常同我一齊嘅時候，佢都會 absent 咗咯。係㗎，係啊，我唔係好得嘅哇！呢個即係我覺得呢個超級評下先。咁有一個咧，我哋投票咧係我哋啲 Gen Z 會眾投票咧，最高票數，你覺得最接受唔到嘅 red flag 係咩咧？我覺得用電話，用電話最低票數咧就係話題圍繞自己咧，得26票嘅啫。最高票數最接受唔到咧就係約會嘅時候經常用電話。第二高咧係爭5票，34票就係對服務人員態度差。咁所以可能都反映到我哋嘅會眾比較接受唔到你同你相處嘅時候佢 absent 咗咁樣。係啦，嗱我哋唔好淨係喺度嫌人哋咩，我自己有咩？自己係啦，因為我哋可能以前同人拍拖啊，識對方嘅時候，我哋其實有啲行為都令到對方好不能接受啦。咁可能係你而家嘅太太啊，或者你女朋友咁樣啦。咁不如我哋又講下，其實你知道自己過去有啲行為係好 turn off 你嘅對方。我同 Connie 即係我嘅未婚妻喺啱啱開始一齊嗰陣，我有一排咧成個人好負面嘅，因為咁佢就變相每日都係食咗我好多好低沉嘅情緒，其實會拉到佢都好唔開心。好低沉嘅係，即係一句講晒就係太 emo，太容易俾自己情緒拉走。但我呢個女仔嗰度講下，太 emo 嘅男仔係咪真係好red flag 咁樣咧？我嗰陣時就係望住佢發展中嗰陣時係咁喊咯，即係我就諗下日喊夜喊喊乜嘢係咁樣咯。我覺得如果係男仔 emo 嘅話，因為我本身係驚啲情緒起伏好大嘅人嘅，所以我會覺得好似我處理唔到你嘅情緒，好似同埋每一日都好似你又喊咁，我對住你又冇得搞，之後我又喊咁樣，咁就唔知點個生活就好 sad 咯，我覺得。我記得 Steph 講過話，其實佢期待個男仔個情感係 strong 啲，可以承托到個女仔。但係呢個你又講下。因為我覺得我咁樣係咪有啲性別歧視咧？我會覺得啦，女仔情緒化係好似合理啲。咁我哋每個月都會有好多唔同嘅荷爾蒙嘅作用。咁如果你，譬如如果我嘅另一半係頭先阿 John 佢嗰個呢 type，我就覺得你點啊？我而家都唔係好舒服啦。我仲要 take care 你，我仲要呵你氹翻你，我就覺得好攰咯。係咯，我會期待佢 carry 翻我情緒，而唔係我要 carry 佢咯。我諗我會。哇，係啊，好啊，咁啊呢個係啦。咁啊 Steph 你又講下啦，你而家回想過去，你覺得自己有咩 red flag 咧？我覺得自己有一個好差嘅位嘅就係以前成日口不對心，即係當可能男朋友問我話你 OK 啊，你冇事，我冇嘢啊，但個樣係已經冇晒表情嘅，冇晒表情，但係又講唔到自己唔 OK 啲咩啊，諗翻轉頭咧，其實係不安感。就會覺得，如果你夠愛我，其實你應該會明白我諗緊諗緊啲乜㗎嘛，唔使我講啦。要我講，但係我想話，真係要投降啦！女仔咁樣諗係真係要投降。你唔好諗個男人會明白到你，冇可能。一個位咧就係咧，當你講得多咧，個男人反而可能識反而更加明，更加即係反而知道你諗乜嘢喎。係啊，我老婆就咁樣教我啦。哦，即係要幫助，真係要幫助。你氹下我啦。喂！男仔真係唔知點氹啊！我唔知道你呢一刻係你需要啲乜嘢。係。跟住之後，婉婷就會即係一句嗱，你跟住我講。哇！好好嘅教師啊！咁犀利。你跟住我講
老婆有你就覺得好溫暖啦，老婆有你就覺得好溫暖咯。咁我梗係真心嘅，真心嘅。嗰下真係覺得，喂，你照 copy 啫，係咪？當我老婆咁樣教完我之後，我會慢慢係學識啊。哦，原來佢識呢個時候，佢係需要呢啲話語嘅。哦，係啊，咁慢慢 reflect 就冇咗啦。咁我覺得好好喎，因為其實另一半真係好需要即係要佢畫出有時候男幾次人咧又真係咧好多次，係啊，男人唔係真係慢啲啊，真係唔識。冇咗呢個天線。佢唔識之後嘅重點係咩啊？又冇人教喎，冇出路喎，咁點啊？跳海咯，跳鞋啦，係嘛？但我又見到咧，男人如果肯做呢個邀請呢個舉動咧，又係一個出路嚟。係嘅，即係男人肯謙卑又好啦，或者你幫助你教我啦，咁大家都會有條生路俾大家行。係嘛？yeah，哇，好有感覺啊 ！step 開佢之後，真係回應呢一番，幫咗好多人啊！呢集應該可以。係啊。咁啊，Silva 咧，你覺得你回望過去你自己嘅 red flag 係咩咧？我覺得我係壓抑同埋唔溝通咯，即係但係我呢唔溝通咧係worse 到可以冷暴力咁樣嘅，即係我係有衝突咧，即係我咪好驚啲有好 emo 嘅人嘅，即係佢哋一有情緒啦，或者其實我特別驚暴躁啦，咁佢一嬲咧我就會縮啦，咁縮我試過係即係人哋一嬲咧，我就會唔見咗，即係唔會聯絡佢啊，甚至佢講咩我都唔會理佢，咁樣冷暴力佢。即係咁，我覺得呢樣嘢可能對方會有啲難受。係啊，因為外國有個 term 咧形容呢個情況叫 ghosting，就好似隻鬼冇，即係冇咗隻，即係人咁樣，即係好似鬼消失咗。我諗好多人都會因為驚直接溝通同真實而 ghost 咗，但係好傷害人嘅其實呢件事。後尾因為都俾人 ghost 咗，以其人之道還治其人之身。就係因為俾人 ghost 咗，所以就知道嗰個原來佢好慘，同你感受有幾慘咯。即係冤冤相報嘅事咯，就係呢啲。唔係，其實我即係我咁樣消化講完之後，就會覺得誒，其實被對待嘅時候都唔係幾好啦，同埋只要有一方停，其實就已經醒覺，已經係解決曬所有問題。即係而家我拍拖嗌交唯一一個一定要死守嘅 point 就係我哋唔可以冷暴力，唔可以消失咯。就算可能係嗌交，我哋都要講嘢咯。我哋又講下自己 red flag 啦，譬如你有咩 red flag？ 我 red flag，我過去咧應該係情緒上嘅自我中心，即係我一有情緒咧，我咧就唔理我另一半嘅啦。即係我就要你接咗我情緒先啦，或者我而家情緒好大啊！我要你了解咗我先可以了解到你。即係可能特別係兩個人都有情緒嘅時候咧，我以前咧就會，即係我咧有啲時候撞，我都係 emo 嘅。但係一 emo 咧，我就係你聽我講，你都唔明我，你仲喺度話我，你明咗我先啦，你明咗我就明你啦。即係好似有少少勒索啊！你明唔明啊？即係因為其實即係我老婆 Ripple 啦，或者以前拍拖嘅時候女朋友，其實我都好少，佢都好少俾明白，但係我就成日都行住佢咁樣咧，我唔明白你。我做唔到每次咧就要佢去明白我先，但其實佢都好有需要咁樣咯。因為我係大黃色嘅人，好正面嘅，好正面。你無論講啲乜嘢好慘嘅嘢咧，我都可以唔好咁諗啦。其實呢個世界仲有人慘過你啦。呢個 red flag 唔單單係我唔單單係我對住我老婆或者我拍拖嘅時候對住即係婉婷嘅時候係咁嘅。我覺得對住任何人我都係 read 唔到人嘅。藍色啊，係啊，即係所以我嗰陣即係以前我啲組員咧，成日都話，唉，你唔開心唔使揾阿基啊，揾阿基做咩啊？揾阿基佢就話俾你聽，我冇唔使唔開心嘅，咁即係佢覺得我接唔到佢哋啊。咁你以前拍拖會唔會出事嘅？即係女朋友嘅階段會唔會婉婷覺得我同你 connect 唔到啊？都唔係淨係拍拖啊，有時即係結咗婚初期都係咁，即係都覺得冇嘢，你唔好諗咁 worse，做乜諗咁 worse 啫？係。即係有時候係逼佢要按我嘅正面去諗事諗嘢，咁呢個我覺得係好差嘅，即係好似間接地否定咗佢。否定直頭係你唔好咁諗啦，唔係間接係直接。你可以唔開心㗎，你叫定唔開心咪得咯。你做乜唔開心？有乜要唔開心？係，即係呢個係好啊，我覺得自己好嘅事。咁究竟係咪有 red flag 就唔可以行下一步咧？嗱，我睇好多 IG reel 同埋 YouTube 啦，就係咧。好多節目就係講 red flag 就即刻 say no 啦，係啊，即刻 turn off 啦，閂個門啦，做咩？大男人話走啦，係啊，即係呢啲好 emotional 嘅女人即刻走啦。咁我哋嚟緊，我哋去一個地方，
我哋而家去到嗰度再傾。好，係呢個地方係我哋荃灣嘅打卡聖地。冇錯，拍拖聖地。一陣間我哋去到嗰度見。耶！哇！我哋嚟到呢個荃灣打卡聖地。冇錯啦，呢個咧其實喺荃灣個地標啦，就叫做南豐紗廠喎。咁佢好特別嘅地方，可能睇唔睇到咧？我哋其實喺工廠區嘅中間。冇錯。咁呢個咧從前係一個好重要咧嘅工廠嚟嘅，係60、70年代一個標記啦。咁但係即係香港冇工廠啦。咁但係咧就活化咗佢成為一個咧好靚嘅商場啦，亦都有啲藝術嘅擺設喺度咧，係好適合拍拖嘅。你哋有冇嚟過呢度拍拖？梗有啦。咁我哋頭先就講到，其實我哋 red flag 唔應該覺得，哇！呢個有 red flag，嗰個有 red flag，我哋全部掉頭走啦，係咪先？咁其實個個人都有 red flag，係嘛？咁所以我哋其實咧係覺得面對 red flag 咧，我哋係有得去解決同處理嘅。咁我覺得其中一個可能係溝通啦，同埋彼此更深明白。咁我覺得今日咧又可以問下 Silva 啦，即係咧你話過咧你係好驚紅色嘅人㗎嘛，溝通狂鬧你、狂爆你咁樣啦，咁你就會好受不住。咁我知道即係你。即係戀愛嘅過程裏邊都會經歷呢一樣嘢。咁你咪介紹下先嗱，佢嘅未婚夫咧就係佢嘅組員門徒，咁所以就你就好清楚佢啦。係啦，咁我代佢講下嘢啦。咁佢係一個非常之情緒啦、紅色啦，咁啊佢真係會大聲講嘢啦，會發脾氣啦，會掟嘢啦，會打牆啦。係啦，佢唔係而家先係咁啊，佢成長嗰陣時都係咁。係我細個見到佢已經係咁。由細到大都係咁。係啦，已經係進步咗嘅咁樣，但係仍然都係有咁嘅情況。所以我 reject 過佢一次啦。咁你又講下啦，佢咁大 red flag，你最後都係咯，可以同佢一齊啊？本身因為好驚啲紅色底嘅人，頭先有講過啦，一見到佢哋就會縮啊咁。但係我覺得後尾就真係，因為我覺得我愛佢嘅緣故，我哋唔想關係就咁，佢一嬲我就縮，就好似 forever 都係呢一個 loop 度。咁我哋根本就冇關係，好似溝通唔到啊，好似冇辦法更加了解對方或者更加親密咯。所以我就覺得嗰下就我哋決定就唔好再咁即係咁樣落去咯。我覺得係當佢嬲嗰陣時候，我就勇敢起嚟，就同佢慢慢令到佢講到表達佢度講嘅嘢啊，或者我自己都表達我自己嘅諗法咯。即係我都覺得係我都要先起嚟勇敢去唔好驚，咁就可以慢慢即係相信我同佢喺呢段關係裏邊，其實唔係佢一嬲就完結咯。咁我就令到我就因為有愛有信任，我就可以同佢唔驚嬲呢樣嘢，就同佢表達。所以你表達咗都冇想像中咁恐怖嘅。係啊，同埋啲人都話佢拍咗拖之後就越嚟越溫柔，越嚟越變咗隻小綿羊。係啊，同埋即係開始小綿羊又未去到呢個誇張個頭嘅，係咯，佢唔公羊比較有力。即係總期嚟講咧，我哋每一個人都有 red flag 啦，係咪？即係冇得話我係完美噶嘛，冇可能。實有好令人反感嘅地方。係啊，咁但係我覺得喺個關係嘅裏面，就唔好見到 red flag 就嘣落閘，呢個人都係唔好噶啦，呢個人唔掂噶啦咁樣樣。咁但係即係喺個過程嘅裏面，其實真實嘅表達啦，我覺得尊重咯，互相尊重對方，係咪？即係當你表達嘅時候，可能佢有啲嘢係未改到嘅，但係我覺得愛能遮掩一切嘅。冇錯，係咪？同埋你要試過先知得唔得。係啊，如果你試過唔得，咁咪唔得咯。咁樣即係勉強。同埋我覺得真係當你願意去愛一個人嘅時候，都會願意去改變自己嘅。即係如果對方係覺得喂佢唔係咁好受喎嗰件事，咁我一定會為咗佢嘅緣故，我放低我哋自己。係。咁所以其實呢個都係一個 test。冇錯，所以 red flag 咧可以係拆走嘅，唔一定係永遠都喺度嘅。即係可能係一個阻力，但係我哋更加可以睇佢係一個助力，係讓你哋嘅生命，讓你哋嘅關係係更加真實。冇錯。同埋人係可以進步同埋改變嘅。冇錯啦。好啊，咁我哋今集咧就去到呢度啦，好開心同大家遊車河又可以嚟到咁靚嘅地方啊！好，呢個時候同大家講，拜拜。拜拜。